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陳皮妹頻道。咁呢，特備節目啦，唔失驚無神咁就嚟啦，試下玩呢個戰獅子之試練 Brave the Lions to Battle Prelude。咁就係呢個序章嚟嘅獅子劍。咁應該下個禮拜28號3放送就會有更多資料。咁啊，打住先啦。唔睇劇情啦，唔識日文啊。OK， 咁就協力用獅子劍攻擊，唔可以受多過3下一人。哇，唔係啊嘛，咁 Q 難，大佬。好，呢個升緊級嘅，好轉劍。用邊把啦？咦，冇咗！我話乜嚇我先得㗎，大佬，冇走劍啦。橫掂你都係冇，唔可以受多過3下啦。好，開波，咁就嚟啦噃。有幾多排呢？其實唔知有幾多排。咁你等間打完呢個就會打翻之前嘅獅子劍啦，咁就攞石啦。最主要都係睇多次，協力不可。獅子劍含嘅 party 攻擊不可以3下以內，一人 party 3皇冠，協力不可啊！好嚟，咁就呢次係日版白貓 project 嘅實況啦，係啦。台版就夜晏啲先玩啦。咁啊，梗係呢招唔好，千祈不要俾佢打中啊嘛，有啲難度啊獅子劍，係嘛？佢嘅條件都有點苛刻，3下以內，仲要打咁長途。黐線，引佢過嚟。哇！箭人，點解佢有個弓箭手喺度？好彩而家，哦係喎，而家有草力喎，唔好唔用，搞掂。係爭啲唔記得，好少用呢招草力射。咁就好，大佬。佢而家呢，好少用，一下中咗一下。佢而家呢，好少係會話係呢個好少話係呢個不能受傷，因為呢限劍呢就有呢個盾嘅，咁就可以擋一下。佢就避免咗呢個呢，就話唔可以受3下攻擊，得唔得呢？係得。係啦，咁就不可以受攻擊啦。琴日打呢個巢學園嗰個 quest 都係咁嘅，轉咗個條件，一樣繼續。頭先嗰排係某一個4人協力，我唔記得幾多星，好似7星啊，定係咩嚟㗎？唔記得咗，個地圖嚟㗎。搞掂咗隻狼先，唔可以受3下嘛，碌咯。搞掂咗一隻，通常都係啦。好，佢唔俾呢個受傷真係有點兒對於新手嚟講比較苛刻。好彩劍係對牛有幫助嘅啫。搞掂，係2個。呢個鐘數冇人睇實況，
咁啊齋錄唔緊要，大家可能未放學。我今日放假，係話俾大家聽，所以可以3點就嚟實況，係啊，唔好等咁耐。喂，獅子劍可唔可以用其他嘅呢？今日多翻好多獅子劍翻嚟，幾好幾好。講下台版啦，台版等間4點鐘就會有新嘅台版原創角色啦。呢個斧頭啦，係啦，搞掂咗隻狼先，但係驚噴火。呢啲全部都係嗰啲4人協力關卡嚟嘅。佢唔噴火其實就冇乜嘢嘅，係啊，所以要盡快 clear 咗佢先啦。同埋有水滴啦，水滴就煩少少，搞掂。咁就龍仔同埋狼二技保平安，一技都得嘅。不過二技就安全啲。個時哇呢度哦，呢個係4人咩下 X 嗰個協力嚟嘅。1擊2擊，多1擊就死啦！話俾大家聽，又唔好中咗2下咯已經。得唔得咧？好似唔係好得。3擊得唔得？3擊以內好似包含3擊嘅日文，係我中咗3擊。唉，有花就麻煩少少。喂，4擊唔得啦，攞唔到3王。4擊，唉，嚟多次啦。係啦，中咗4擊咧就唔得噶啦。繼續咁係喎，講開呢個，哇，仲有嘅，打返一次先。仲有嘅，用啲好啲嘅角色。快女即係呢個，哇！快女點打啊，大佬？快女好難打喎。喂，未死，搞錯。唔好噴火，唔好噴火，唔好噴火。估你噴火啦。今次唔用。喂，仲有個水滴 ，shit！ 走，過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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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有隊友嘅幫助就會好好多。唔好死啊你！千祈唔好死啊！大佬，好驚。
搞掂，應該攞埋啦嘛個皇冠。好，3排，如無意外啊 ，yes。好，跟住到快女師，快女之逢咩逢魔時嘲笑5下，哇！快女難啲，所以有5下。5下好啊！哇！有戰手，好戰格。碌下碌呢招幾好用，慳翻啲技之餘，可唔可以打出去？唔得，慳翻啲技之餘，又可以對啲強擊者幾好。哇！呢邊先多嘢。貪心的小狗攞唔到，啊唔係喎，可以儲力喎。貪心的小狗 ，yes 開到嘅，可以用劍開㗎，你補上下。哎，一下。水滴戰法，哇！仲有一集，喂，冇 SP， 好得人驚。喂，兩位邊位？睇緊你好啊，打緊機。打緊呢個獅子劍前哨戰啊，係序章獅子劍2嘅序章，搞掂咗個王。仲有隻星星
呢度係第4版嚟嘅，係咁就唔可以中5個以上。唔知做啲咩出喎，大佬，好驚喎！獅子，哎！咁咧水滴就用翻草力啦。喂，走走！撳錯掣，左蟹。哇 ！shit！ 唔可以俾打多個5下，如果唔係就會爭1個皇冠。搞掂。希望冇啦，我唔數唔到咁多下，好似中咗2下定3下。第4排係寬鬆啲。Yes。分2次。咁你用咩啦？你用翻咒劍。好，分2次。話明分2次呢，不過呢都係全用獅子劍打，好冇？好冇？嚟咁多水滴，帶隻發出去，睇下攞到幾多個皇冠。唔好死啊你！喂，自己救自己，唔得人理你。喂，碌咗，大鑊！走咯，咁惡！喂，頂你啊！
屌，中蜜蜂，搞錯。喂，縮水，走，粒水。哇！呢度有一粒嘅，咁搞笑。唔知中咗幾下。喂，可以唔打嘅原來，咁就唔打啦。黐線，真係好難打喎！如果係淨係用獅子劍嚟打，喂，幾下？有冇10下中咗？仲有咩啊，大佬？咁多隻㗎？完未啊？喂！中？搞錯，佢都唔係隱形狀態，點解會中佢嗰下㗎？仆街！出嚟！喂！黐線！我唔知，如果就咁用一隻獅子劍，我有人表演俾我睇。唔用分開打點打啊？一隻獅子劍割咁多排，黐孖筋。完。肯定有10下啦，大佬。冇錯。咁呢，下次就連獅子劍都唔用啦。咁你帶住佢攞一個皇冠，跟住個5擊冇啦嘛，刺之密語。好，睇埋呢個先。喂，點解冇語音嘅？搞錯啊！哇，用 cheap 語音冇配過，唔係嘛？
用翻啲罐頭嘢。唉，唔睇啊。好，咁就哇都幾多石噶喎。話時話吓，咁嗰個嗰兩個皇冠我自己打埋去啦。但係都係用限劍噶啦，咁樣搞法，大佬又傷呢個咩啊？傷咩啊？冇鬼武士又有蜜蜂又剩咁樣，90幾樣嘢。好，咁就今日實況去呢度啦，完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咁就有下條片我哋翻嚟再見啦，應該就4點啦，去台版白貓啦，好唔好？咁呢兩個皇冠就用後解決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